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。咁咧，我哋就好好彩啊，抽到呢個 Stanley Park 嘅小火車嘅飛啊。咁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 Bright Night 嘅 Firefighters 嘅呢個地方，就去睇呢個小火車。咁啊，原來咧小火車咧就要飛啦，亦都要搶嘅。咁但係呢一度咧，呢個燈飾展咧就完全係免費嘅，仲有免費泊車添。如果係你有時間又想感受下氣氛，雖然搶唔到飛都好咧，都好建議去睇下，都幾特別嘅。因為始終聖誕節相當於我哋唐人新年啊嘛，咁佢哋都真係落力去整唔同嘅展品喺度。你見到咧呢啲每一個 booth 咧，其實係每一個唔同嘅 fire department、唔同 city 嘅 fire department 啊，去整出嚟嘅。咁啊，你見到有啲好傳統嘅薑餅人啊、鹿啊，咁我當然見到啦。行下咧，就好奇怪，唔知點解咧，香港人一定唔會咁做啊！擺個流動廁所喺度，都真係幾得啊！一路行咧，其實真係五光十色，都難得一見嘅。溫哥華我都未見過啲咁靚嘅嘢。咁啊，雖然都似維園嘅呢個，有我最中意嘅 Scrooge 麥德啦，都少見啊！我成日都想揾佢啲周邊，都揾唔到。如果有呢個觀眾朋友知道邊度揾咧，就話我聽啦。仲有呢個好靚嘅 Nutcracker 嘅一個地方，全部都係呢個胡桃夾子嘅。今年聖誕咧都想睇翻次，雖然咧就冇台詞，好似好悶咁。仲有用呢個好搞笑嘅一個燒機啊，放啲聖誕老人上去嘅一個摩天輪。咁一路行啦，仲有其他嘅 booth 咧，就包括當然最傳統嘅耶穌基督喺呢個馬槽當中出生啦，就伯利恆來，然之後有呢個東方三賢士啊，就嚟呢個送禮品。另外其他好多其實都真係 fire hall 咁嘅裝置嚟嘅，即係始終都係 firefighters 啦。仲有呢個冰雪奇緣咁嘅窿窿嘅呢個山洞。你見到咧，聖誕老人都周圍都係啊，咁啊喺度玩啲 obstacles 咁樣爬落嚟啊。咁其實講笑講開就係，我覺得聖誕老人應該要有雙尾繩嘅，佢始終都係高過20個 feet 去工作。其實 BC WorkSafe BC 咧就唔批嘅，如果佢咁樣吊自己落嚟而冇呢個安全裝置。咁仲有呢個唔同嘅史路比啦，幾靚嘅，其實真係幾靚。仲有呢個好似 Cars 咁嘅 Firefighters 嘅呢個救火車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小朋友最中意嘅禮物公仔，仲有呢個我覺得呢個別出心裁啊，有個小精靈整禮物嘅廠啊，雪人當然走唔甩啦。仲有呢個最中意嘅斜頂屋，同埋咧有個聖誕老人嘅雪橇，而啲小矮人咧係喺度入緊計油嘅，幫架雪橇。終於嚟到呢個精華所在啊，就係呢個小火車。其實咧真係好靚嘅，我覺得係好值得睇。同埋呢個天氣咧有少少凍，我哋係10零號去嘅，咁啊少少凍又未到凍到落雪，咁我覺得啱啱好。因為我都着緊件 Canada Goose，如果冇着 Canada Goose，我頂唔順嘅。你見到係五光十色，係好靚嘅燈飾嚟嘅。同埋咧，佢成個公園咧，因為嗰個小火車嗰條路咧都幾長下，即係坐咗應該都有10幾20分鐘，我覺得一路行係周圍係都唔同景色，係都幾難得。即係尤其是都係嗰句喺溫哥華呢邊，你見到有啲好舊嘅 carriage 啦，跟住咧中間咧佢哋仲有個台表演嘅，經過期間咁啊，佢哋表演咗啲咩咧，我就唔劇透啦，大家有機會咧就自己去睇。我諗每年都唔同嘅。咁我哋繼續坐落去咧，仲要經過一個湖面啊，好似去一個奇幻嘅空間，係反光反翻啲燈飾出嚟，閃靈靈咁樣，係真係好似完全係去咗另外一個時空咁嘅。又見到一啲鹿啦，喺度係飛緊啦，拉緊架雪橇啦，都令到我咧就都會諗翻起細個嗰陣時咧去尖沙咀去睇呢個燈飾。咁啊，今年咧我自己都有寄信俾聖誕老人啊。咁加拿大呢度有聖誕老人嘅，咁寄俾佢咧，佢都回信俾你，我都已經收得翻啦。
咁另外就係同一個公園入邊嘅其他嘅裝置啦，仲有呢個一家三口好得意嘅 raccoon 啊。咁當然唔好摸佢哋啦，因為都幾危險嘅，俾佢找到咧就一定係要打破傷風針，同埋佢哋都其實幾惡嘅，唔好淨係睇佢哋得意嘅一面。咁另外仲有呢個位咧，就係俾啲小朋友影相嘅。咁我呢個鐵膠當然係睇下啲火車啦，都幾仔細，好多屋仔添，啲屋仔都係唔同嘅款式。基本上成個公園咧就係呢一個咁嘅狀態，全部都係燈，全部都係，加上慢慢由日頭去到夜晚啦，跟住又有少少凍啦。跟住有好多聖誕老人啦，有耶穌啦，有呢個鹿啦，係幾開心真係。呢一日咧，我哋就再去另一個溫哥華大型嘅 Christmas 嘅 event 啊，咁係喺近呢個 Canada Place 嗰邊嘅。你見到嗰日個天氣都天公造美啊，朦朦朧朧，又有少少凍，完全十分啱呢個聖誕 feel 啊。咁我哋就係去呢個 Christmas Market 啊。咁入邊有食嘅嘢啦，有玩嘅嘢啦，有好多唔同嘅細鋪仔啊！啲鋪仔咧係會賣唔同嘅一啲聖誕相關嘅飾物。咁佢係盡量想辦翻係呢個德國嘅 Christmas Market 嘅。咁你見到呢啲其實都係好多都係掛喺聖誕樹嘅裝飾啦，同埋一啲小食品。咁呢啲玻璃手工做嘅，每一粒咧都係人手做嘅，咁所以每一款咧都唔同，而好多間鋪咧有啲可能用玻璃做啦，呢一間就係用一啲塑膠摺紙咁嘅形式去摺出嚟啦。咁仲有一啲其他嘅服飾啦、衫啦、一啲保暖嘅衣物啦，咁樣嘅細 market 啦。咁去到嘅時候仲係日頭嚟嘅，我哋跟住玩嗰陣咧就慢慢天黑啦，因為依家都4點幾5點都天黑啦。咁真係凍嘅，所以咧好在係有呢件褸頂住啊。見到啲唔同嘅企鵝啊、北極熊啊，都真係幾得意。我特別係中意呢隻帶咗頸巾嘅。入邊咧仲有唔同地方賣酒嘅，有威士忌啦，有蜂蜜酒啦。咁我嗰日我就覺得太凍啦，我都唔想再飲酒住。中間呢度咧就係一個食嘢嘅亭，另外就係周圍咧佢都有少少唔同嘅一啲又係 nutcracker 嘅裝飾。咁呢一間咧就係賣呢個 hummingbird 啊，都係一啲豬仔串出嚟，都幾得意。咁另外就有唔少嘅細鋪啊，即係當然未必會買嘅，但係睇都幾過癮。另外咧仲有咧就係一隻我特別中意嘅 nutcracker， 有啲日式 feel。咁另外近門口咧仲有一個必到嘅打卡位，其實經過入去咧就一定經過噶啦。咁似一個大型嘅聖誕隧道，同埋一個 merry-go-round 啊，啲外國人特別中意啊，一定要有嗰啲大型嘅 festival。咁其實呢度咧大就唔係特別好大嘅，但係咧入咗夜咧啲氣氛就可以出嚟啦，嗰啲燈飾咧又開始五光十色多一啲。咁我哋食咗啲 pretzel stick 啦，啲德國必吃嘅東西啊。咁中間咧有個大台喺度唱歌，唱呢啲聖誕歌。另外咧仲有呢個 booth 咧特別賣一啲聖誕特色嘅飲品。我哋嗌咗一個咧就係傳統德國嘅紅酒加 cinnamon， 跟住煲熱佢，又加啲香料咁嘅嘢飲。我自己本身咧都好中意飲紅酒嘅，呢一個咧我覺得係都幾得意幾特別，但係咧我都係飲咗一半咧就頂唔順就倒計咗佢，因為都真係臨尾又覺得幾難飲啊，變凍咗之後，暖嘅時候好飲嘅。咁當然呢啲咁嘅 function 啊，唔同嘅食品啊，當然要有啦。好多係傳統德國嘅聖誕會有嘅嘢食。咁見到咧係有好多唔同嘅 Bavarian 嘅 pizza 啊、cone 啊、一啲湯啊。
另外就係你見大家其實都真係玩得幾開心，一家大細，咁啊連個師傅都影得好開心啊！另外仲有呢個豬手啦，其實我覺得聖誕個氣氛真係幾好嘅呢邊，即係無論喺返工上，大家都放晒假，跟住去呢啲唔同嘅 function 咧，你見大家係一家大細，凍冰冰咁樣咧，跟住食啲暖嘢，又別有一番風味嘅。咁個氣氛咧，其實同我哋新年行年宵咧一樣嘅，只不過咧就冇香港行年宵咁逼。今次咧亦都有第一次喺溫哥華度過聖誕啊！我覺得都氣氛濃厚啊！如果落埋雪咧，應該更加過癮。雖然咧我就應該極頂唔住順啦，亦都要可能匿喺屋企就算，冇得周圍行嚟行去。好，咁啊，亦都預祝大家聖誕快樂。咁我哋今集係咁多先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